因為到黑食街外嘢，梗係想食翻啲住家菜嘅啦。我諗你都係咁諗嘅。廣州嘅住家菜食唔少啊。今次我哋去佛山，去遠啲食佛山嘅住家菜。大概對面喺桂城地鐵出嚟附近咧有一條街嘅住家菜咧，就喺呢度嘅啫，好近嚇，好近。即係各位想嚟佛山食住家菜，好簡單。去攞位啊！有冇遲嚟嘅？冇位。飯點啊？你哋等位啊？未輪到我哋。未到啊！我哋可唔可以搭台啊？可以。哎好啊！就咁搭台，冇事嘅冇事嘅。我又上鏡㗎。點解上啊？點解咁好生意喺度？嚇！好生意啊，10零蚊啊嘛，梗係好生意啦。真係住家菜喎呢度。係啊係啊，真係啊！一碟一碟炒。但係呢度嘅住家菜同你嘅住家菜相比咧，梗係呢度好啲啦，味道好啲啊嘛。係喺呢度，係啊呢度喺呢度。你哋都唔去，你哋都唔煮飯過嚟呢度食啊？之前我坐地鐵過嚟㗎，我喺。你喺邊度坐地鐵過嚟？廣州啊？沙縣過嚟啦。沙縣啊？即係呢邊有冇問題？可以坐喺嗰層，都冇凳㗎喎。死啊！點算咧？有一個拍檔咩？仲有一個拍檔佢今日唔喺度。我落嗰單㗎，落嗰單有半個鐘㗎啦。可唔可以喺度加單啊？我哋請你食飯啦，好唔好？唔使啦，唔使客氣嘅，唔加得到單嘅可能哋。嚇？咁都得嘅咩？尖打尖唔得。頭先啊，老闆娘都話有排等嘅噃，咁你咪坐下咯。要寫西蘭花魷魚係嘛？韭黃炒蛋，酸菜炒大腸，鹹魚炆茄子。鹹魚炆茄子好嘢，小店至叻嘅。但係我哋又唔知邊張台，我俾住你先啦。有㗎啦應該。好難揾喎。你見到我我唔走㗎。哇，唔係好知道。廣州都食唔到13蚊嘅住家菜啦。我攞到一個蒸肉餅試下，一個酸甜骨，仲有一個芥蘭炒叉燒。肉餅幾錢啊？肉餅？肉餅13蚊，我個個都13蚊，40蚊啊！40蚊。你係本地人？我唔係本地嘅，我湛江人。老鄉。你係湛江人？下山啊！我都係下山嘅喎。邊啊？十徑附近，即係10中附近。機場。係啊，真係他鄉遇故知啦。村口咧長期擺隻狗喺度吠人㗎嘛，隻狗咪我養嘅咯。唔係再唔再有一個問題？我啱啱過嚟睇前面有3張，你而家有4、5張喺度，係咩意思咧？冇菜嚟？冇錯啦，落單啦，落單啦。佢冇菜啦喎，先哥。啊，冇菜啊！咁差咁少嘢，我哋寫咗有菜嘅。你哋睇啦，我哋有。寫咗嗰啲仲有，寫呢咗。啲冇啦。你唔等得，唔好嚟啦。頭3次嚟咧，都係摸門釘，個老細就同你講：我冇餸啦，冇飯啊，冇材料啦，點炒俾你？生唔爭氣咯，其實。都嬲㗎，都嬲㗎。但係堅持咗3次咯。喂，同埋佢好難停車喎，大佬。係啊。抄牌㗎喎。裏邊你俾錢都入唔係，但係你期望咁高，會唔會失望咧？後尾？唔會啊，後邊咪啱啱學識阿姨話齋，2個人嚟食100幾蚊咯。試晒嗰啲餸就係你啦，做死佢。今日豪氣啲得唔得？嘉嘉，所有朋友飲可樂。多謝多謝。入我哋數，入品團記嘅數。呢度40人唔使，呢個 round 我哋嘅，好唔好？攞。真係個唔客氣喎。40支可樂左右啦。唔使錢㗎。喂，我哋俾錢。哦，你。我哋俾錢，係。攞埋20支啊。19、20。仲要咩啊？一人1支好啦。係。嗰個唔係好貴啫，呢度幾廿蚊啫嘛，係咪？上一次一個茶葉蛋仲貴。冇排骨啊呢度。冇排骨啊？菠蘿雞咯。菠蘿雞，菠蘿雞。呢個係大廚嚟嘅，終於見到佢啦！一直戴住個口罩喺裏邊，好慘啊！裏邊又窄，而且嗰啲火咧人咁高嘅。打飯，真係白飯入裝嗰啲啊！咁多狗喎，好香，夠油夠味，13蚊冇得彈。呢度5個菜全部都非常之好送法，一個個慢慢嚟。但係呢度都有啲烏蠅。
哦，食下呢一個係優仔好中意嘅酸菜炒大腸。嗱，13蚊有咁多大腸，哇條味好正，哇嗰啲味好上頭，鹹甜酸嘅味道啱啱好，該有嘅有啲肥嘅，全部喺晒度，而且嗰啲咁嘅腸皮嘅話咧，佢辣得亦都係比較均勻嘅，好香，辣得啱啱好啊！成個大腸唔錯噶，搭埋一啲咁嘅酸菜，酸爽，真係酸爽，酸味好突出，爽脆，咬落去好爽脆。你唔好話佢係13蚊，我覺得呢一個一啲都唔會差過2字頭甚至乎3字頭嘅出品。你唔相信我，都相信呢啲街坊，呢間嘢係俾唔到錢做廣告嘅。跟住個菠蘿雞試下先，菠蘿走個有，啲菠蘿都好很甜喎。哇，做得唔錯，我只可以講啲菠蘿好良心。佢菠蘿嘅甜味咧，唔係源自於後期嘅調味，佢本身就係甜。再加埋嗰隻雞咧，你自己睇下，夠鑊氣啊！其實好多一啲位置咧，佢嘅夠鑊氣嘅話咧，都辣得啱啱好，即係呢種咁嘅狀態。你睇下，炒死佢啊！你咁樣炒死佢，炒死佢！呢啲雞呢啲咁嘅位置，即係都辣得係合情合理嘅。鹹魚炆茄子，可以。雖然鹹咗啲啲咁多堆，但係都好食，夠味。嗰啲茄子都係咁嘅茄子，茄子佢係表面油，食到裏邊咧，該爽口嘅地方，嗰啲肉仲係爽口嘅。中意嘅係咩咧？因為佢真係嗰啲火候係夠嘅，佢啲茄子皮咧都唔會話慘口。有啲人煮嗰啲茄子咧，你煮呢個時間如果唔夠嘅話咧，嗰啲茄子皮仲係硬硬地，都會慘口，叫會黐牙。喺呢個出品咧，佢話佢係住家菜，但係其實呢度嘅師傅炒得係比住家菜咧更加之有鑊氣，都好多選擇喺呢一度，只可以講係豐富嘅程度咧係令我覺得都係有啲驚訝嘅。現炒嘅快餐豐富嘅程度令我覺得驚訝，好多快餐就係一部車仔，可能話俾你聽10幾個菜，係咪？但係佢哋都要去到即係10幾20蚊，但係呢個唔係，全部都係重新炒俾你。好多隱藏菜單㗎，其實佢冇寫晒，可以混溝㗎，可以 S 加 Y 自己配搭嘅。哇！嗱，白條啊，喂，好香啊！同你講，嗱，粉轉露啊，粉轉黑先。嚟咯喎！仲有好多嘢未寫晒係嘛？阿靚姐入行幾多年啊？靚姐10幾年啦，呢度開咁多就10幾年啦，我喺度炒10幾年。哇！咁你之前喺邊度做㗎？我一路都喺度做。慕名而嚟，第一次嚟，係啊，第一次嚟， 10零蚊冇所謂嘅，係啊，第一次嚟，對得住呢價格。係啊，所以2個人4個餸， 2個人4個餸食得晒，食得晒，好味，好食，好食。又抵食係嘛？因為抵食啦，10兩蚊係嘛？又抵食又好食。 69加72。 141。哦，一起。我話咩㗎？我哋食咗5個菜，69蚊，請我哋嘅粉絲飲咗72蚊嘅水，咁多加埋141蚊。即係呢度係冇服務㗎啦，又冇環境㗎啦。如果你介意呢啲嘢嘅，真係唔好嚟。出完街之後咧，呢度本身已經好多人㗎啦，之後可能會更加多人，所以俾大家3種選擇：一係特別早嚟，一係特別遲嚟。但係你遲嚟就冇嘢食，仲有一種選擇，暫時唔好嚟。呢度係賓勝記，1件3件，對我哋一定要早啲睇，遲啲又要睇，得閒都要睇，無時無刻都要睇。多謝。